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段 video 咧就係想拍 My Top 10 Favorite Squishy， 咁我就會由第10位開始講起嘅。咁首先第10位咧就係呢兩個 Hello Kitty 嘅 Powder 冬甩啦。咁首先就係呢一個係麵包色嘅，之後咧就係呢一個係粉紅色嘅 Powder 冬甩啦。之後咧就係第9位啦，咁第9位咧就係呢2寸一大一細嘅金啦。咁首先就係呢1寸大嘅，之後咧就係呢1寸係細嘅啦。咁第8位咧我就揀咗呢一 set 布甸狗嘅 Toast 啦。第7位咧都係 Hello Kitty 嘅 Powder 冬甩啦，咁但係呢個係有盒裝嘅。咁佢就 soft 同埋 squishy 勁多啦。第6位咧就係呢個 Ibram Hoka 嘅 Steam Bun 啦。咁佢好 soft 好 squishy 啦，同埋一陣我覺得幾好聞嘅咖喱香味嘅。第5位咧就有 Baby Bear 啦。咁佢有好香嘅士多啤梨味嘅。咁第4位咧就係呢一 set J Dream 嘅扭蛋啦。咁佢哋每一粒都好 soft 好 squishy 啦。終於嚟到第3位啦，咁第3位咧就係呢一個 Cutie Creative 嘅棉花糖啦。每一粒都好 squishy。第2位就係 Ibram 嘅 Milk Bottle 啦。首先就係呢一個粉紅色嘅，之後就係呢個黑色嘅啦，同埋呢個藍色嘅。到咗第1位我最中意嘅 Squishy 啦，咁就係呢個 Ibram 嘅 Shopkick 啦。佢有好香嘅雲呢拿味啦，同埋佢質地係勁好嘅。咁今段嘅 My Top 10 Favorite Squishy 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鍾意呢段 video，俾個 like 同訂閱啦。拜拜。